有冇人買過？有冇人買過？應該好多人買過啊！應該好多人買過，因為我呢個係生薑洗髮水嚟嘅。咁佢除咗我哋可以控咩油之外，我已經賣咗2年噶啦。佢一盎嘅洗髮水入邊有4斤嘅小黃薑，冇錯，4斤嘅小黃薑，你倒出嚟嘅全部都係薑蓉，而且佢去咗免辣配方。咁直播間嘅朋友仔呢，蘇小姐話呢158蚊嘅面膜有5盒，5盒啊！係嗱，有試過嘅，你哋自己去試下喎。呢個嘅阿珊嘅，佢咪買嘢嘅呢？嗱，因為我阿珊你好，阿珊，小遠係你個洗髮水平時你唔使上直播都可以賣啫嘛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但可以啊。見你依家又上到好似賣，我驚係咪賣到假咁啫嘛？唔會啊，你喺邊度買嘅？你喺我櫥窗買嘅係咪？喺你啊，喺你度買啊！你喺我櫥窗買呢，佢就如果佢有連接就有嘅。我一般呢會喺直播間嗰度舉嘅。嗱，好唔好用啊？好用啊！我啲髮都生咗好多。嗱，呢個朋友仔已經講咗啦，佢啲髮都生咗好多。你仲有冇之前甩好多髮㗎，舊年甩好多髮，我度埋咗一次之嘛，依家未洗晒，我仔攞支到去深圳邊。我都話俾你知啦，凡係你甩嘅脫嘅，呢個叫做曉酸防脫肉髮洗髮水。啱啱我又幫我家姐賣寄廣西嗰度，我填到佢地址。係，我就係話驚係咪賣得係咪假？唔會嘅，唔會嘅，你認住呢個牌好啊，控油，但唔會去頭皮嘅，你經常洗咧，佢會少啲嘅經常洗會少啲嘅。佢最遲聽日會發貨，跟住後日就會到你集運倉噶啦。係啊，佢好好用嘅，你知我買咗2年啦。有冇人買過？有冇人買過？應該好多人買過啊！應該好多人買過，因為我呢個係生薑洗髮水嚟嘅。咁佢除咗我哋可以控咩油之外，我已經賣咗2年噶啦。佢一盎嘅洗髮水入邊有4斤嘅小黃薑，冇錯，4斤嘅小黃薑，你倒出嚟嘅全部都係薑蓉，而且佢去咗免辣配方。咁直播間嘅朋友仔呢，蘇小姐話呢158蚊嘅面膜有5盒，5盒啊！係嗱，有試過嘅，你哋自己去試下喎。呢個嘅阿珊嘅，佢咪買嘢嘅呢？嗱，因為我阿珊你好，阿珊，小遠係你個洗髮水平時你唔使上直播都可以賣啫嘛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但可以啊。見你依家又上到好似賣，我驚係咪賣到假咁啫嘛？唔會啊，你喺邊度買嘅？你喺我櫥窗買嘅係咪？喺你啊，喺你度買啊！你喺我櫥窗買咧，佢就如果佢有連接就有嘅。我一般咧會喺直播間嗰度舉嘅。嗱，好唔好用啊？好用啊！我啲髮都生咗好多。嗱，呢個朋友仔已經講咗啦，佢啲髮都生咗好多。你仲有冇？之前甩好多髮㗎，舊年甩好多髮，我度埋咗一次之嘛，依家未洗晒，我仔攞支到去深圳邊。我都話俾你知啦，凡係你甩嘅脫嘅，呢個叫做曉酸防脫肉髮洗髮水。啱啱我又幫我家姐賣寄廣西嗰度，我填到佢地址。係，我就係話驚係咪賣得係咪假？唔會嘅，唔會嘅，你認住呢個牌好啊，控油，但唔會去頭皮嘅，你經常洗咧，佢會少啲嘅經常洗會少啲嘅。佢最遲聽日會發貨，跟住後日就會到你集運倉噶啦。係啊，佢好好用嘅，你知我買咗2年啦。有冇人買過？有冇人買過？應該好多人買過啊！應該好多人買過，因為我呢個係生薑洗髮水嚟嘅。咁佢除咗我哋可以控咩油之外，我已經賣咗2年噶啦。佢一盎嘅洗髮水入邊有4斤嘅小黃薑，冇錯，4斤嘅小黃薑，你倒出嚟嘅全部都係薑蓉，而且佢去咗免辣配方。咁直播間嘅朋友仔呢，蘇小姐話呢158蚊嘅面膜有5盒，5盒啊！係嗱，有試過嘅，你哋自己去試下喎。呢個嘅阿珊嘅，佢咪買嘢嘅呢？嗱，因為我阿珊你好，阿珊，小遠係你個洗髮水平時你唔使上直播都可以賣啫嘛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但可以啊。見你依家又上到好似賣，我驚係咪賣到假咁啫嘛？唔會啊，你喺邊度買嘅？你喺我櫥窗買嘅係咪？喺你啊，喺你度買啊！你喺我櫥窗買咧，佢就如果佢有連接就有嘅。我一般咧會喺直播間嗰度舉嘅。嗱，好唔好用啊？好用啊！我啲髮都生咗好多。嗱，呢個朋友仔已經講咗啦，佢啲髮都生咗好多。你仲有冇？之前甩好多髮㗎，舊年甩好多髮，我度埋咗一次之嘛，依家未洗晒，我仔攞支到去深圳邊。我都話俾你知啦，凡係你甩嘅脫嘅，呢個叫做曉酸防脫肉髮洗髮水。啱啱我又幫我家姐賣寄廣西嗰度，我填到佢地址。係，我就係話驚係咪賣得係咪假？唔會嘅，唔會嘅，你認住呢個牌好啊，控油，但唔會去頭皮嘅，你經常洗咧，佢會少啲嘅經常洗會少啲嘅。佢最遲聽日會發貨，跟住後日就會到你集運倉噶啦。係啊，佢好好用嘅，你知我買咗2年啦。有冇人買過？有冇人買過？應該好多人買過啊！應該好多人買過，因為我呢個係生薑洗髮水嚟嘅。咁佢除咗我哋可以控咩油之外，我已經賣咗2年噶啦。佢一盎嘅洗髮水入邊有4斤嘅小黃薑，冇錯，4斤嘅小黃薑，你倒出嚟嘅全部都係薑蓉，而且佢去咗免辣配方。咁直播間嘅朋友仔呢，蘇小姐話呢158蚊嘅面膜有5盒，5盒啊！係嗱，有試過嘅，你哋自己去試下喎。呢個嘅阿珊嘅，佢咪買嘢嘅呢？嗱，因為我阿珊你好，阿珊，
小雨，係你個洗髮水平時你唔使上直播都可以賣啫嘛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但可以啊，我見你依家又上咗好似賣，我驚係咪賣到假嘅咁啫嘛？唔會啊！你喺邊度買嘅？你喺我櫥窗買嘅係咪？喺你啊，喺你度買啊！你喺我櫥窗買咧，佢就如果佢有鏈接就有嘅。係啊我一般咧會喺直播間嗰度舉嘅。嗱，好唔好用啊？好用啊！我啲髮都生咗好多。嗱，呢個朋友仔已經講咗啦，佢啲髮都生咗好多。你仲有個之前紫菜？甩好多髮㗎，舊年甩好多髮，我度賣咗一次之嘛，依家未洗晒，我仔攞支咗去深圳邊。我都話俾你知啦，凡係你甩嘅脱嘅，呢個叫做曉酸防脱肉髮洗髮水。啱啱我又幫我家姐賣繼廣西嗰度，我填到佢地址。係，我就係話驚係咪賣得係咪假？唔會嘅，唔會嘅，你認住呢個牌好啊，空油，但唔會去頭皮嘅，你經常洗嘅，佢會少啲嘅經常洗會少啲嘅。佢最遲聽日會發貨，跟住後日就會到你集運倉㗎啦。係啊，佢好好用嘅，你知我都買咗2年啦。